家好啦，今日要同大家讲嘅咧就系呢个肠易激综合症嘅。咁大家有冇试过每逢考试啊、面试或者重大会议嘅前夕咧，都觉得肚痛难耐，好想去洗手间解决？明明咧就冇食到啲唔干净嘅食物，点解咧就系呢啲场合嘅前夕就会有以上嘅情况发生？咁如果你有以上嘅情况咧，就有可能系患上咗肠易激综合症嘅。咁肠易激综合症嘅症状咧，就包括有肚痛啦、肚胀、肚泻、便秘，或者觉得排便唔干净啦、大便过硬，或者系呈一个水状啦，或者大便嗰阵有黏液排出等等嘅。咁而家医学界仲未完全明白肠易激综合症嘅成因，但一般咧同个人嘅生活方式咧有关嘅，例如一啲饮食习惯、压力、睡眠失调啊，或者情绪影响等等嘅。咁中医认为咧呢一个病同情志失调、劳倦、思虑或者饮食有关嘅。咁涉及嘅脏腑主要就系肝脾为主啦。咁如果患者饮食不节、脾胃受损、失于调理或者劳累太过嘅话咧，就会脾胃虚弱。而且香港人生活节奏急促，生活压力大，精神容易紧张。咁中医就认为情志咧系同肝脏有关嘅。咁情志不舒就肝气郁结，引起脏腑气机失调，肝气成脾，就脾胃更加虚弱，脾胃运化失司，大肠传导失常，就会出现一啲腹胀、腹痛、排便质量异常等等嘅情况出现。咁中医治疗呢个肠易激综合症咧，就脾胃虚弱嘅人咧，就以健脾为主。咁我哋常用嘅药物咧，就有党参、白术、山药等等嘅，咁就会根据佢嘅症状啊同埋程度咧，就加减一啲份量嘅。咁如果肝郁脾虚嘅话咧，咁我哋就以疏肝健脾、缓急止痛为主嘅。咁常用嘅药物咧就有柴胡、积实、陈皮、白灼、甘草、白术等等嘅药物为一个基础啦，再根据佢嘅情况再加减个份量嘅。咁肠易激综合症咧，经过调理治疗之后咧，愈后系良好嘅。不过咧，因为佢成日同我哋嘅饮食啊、情绪、生活习惯咧有关咧，所以我哋除咗一个中医嘅治疗之外，我哋适当嘅预防或者调理咧，都可以改善嘅病情啦。咁我哋可以保持我哋嘅心情舒畅，注意我哋有清淡嘅饮食同埋节制，避免太过劳累，做适当嘅运动，增强抵抗力，都可以有效咁样预防同调护嘅。咁因为咧每个人个体质都唔同啦，详情嘅话可以问翻你哋嘅主诊医师。